好，我係 Kathy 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邀請咗咧我哋心園最細嘅學員嚟分享，而佢嘅年紀咧係15歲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咁點解當初你會想參加心園呢個課？點解想解封人？咁有兩個主要原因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有一次媽咪咧就同我講話，參加呢個課程之後咧可以變到更有智慧啊，學嘢又學得快啲啊，讀書又讀得好啲啊，跟住可能做運動又做得好啲啊咁樣。咁咧就嗰陣時就俾佢嘅呢個課程咁樣吸引咗啦，好簡單嘅理由啦。嗰陣時仲細，咁就有另一個理由就係當時媽咪上完呢個堂啦，跟住上完堂之後咧，佢就有一種變化，我睇得出，就係嗰一個禮拜咧都冇鬧過我嘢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就見到呢個改變之後咧，就決定去參加呢個課程啦。你唔記得咗？你有問 Ferda 點解媽咪會唔一樣嘅？你記唔記得？記得。咁 Ferda 點答你啊？當時佢話係咪話你都睇得出啊咁樣？所以你就覺得我都想有改變咁樣。係咯係咯。咁好啦，咁我想問你咧，一開始啦，因為咧佢咧想解封印嘅時候咧，當時佢得中一嘅啫，咁中一嘅時間咧佢就唔得 Ferda 唔俾嘅，願望係唔俾佢做住嘅，因為佢太細啦，就一直就同佢講15歲先啦，咁樣，咁所以直至到佢真係15歲嘅時候咧，就去做呢件事啦，而且佢就有堅持到佢真係好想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我想問埋你啦，咁當羽毛同你做咗第一部分嘅時候，嗰4堂啦，你覺得有咩變化？咁羽毛嗰4堂咧，佢就我哋好似4堂定唔知3堂啦，都係喺度打坐嘅。佢要我學嘅嘢咧，就係要學習平靜啦。即係打坐咗咁呢幾堂之後咧，都的確係平靜咗嘅。有試過喺學校遇到一啲情況咧，通常我係會唔開心啊或者嬲嘅。但係學習完之後，我係覺得自己可以沉下心來去睇成件事，令自己唔會有咁大嘅情緒波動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咁喺學習上咧，你覺得自己睇嘢啊，或者同人相處有冇變化？同人相處嗰方面就係、可能同學成日咧會笑笑口咁樣串人啦咁樣，咁有陣時我係會可能唔係咁中意嘅。但係而家就會覺得我知道佢哋都係玩下嘅啫，又或者可以用另一個角度去睇翻，咁就會自己有更加平靜嘅感覺咯。咁你覺得讀書咧？可能數學或者英文嘅時候，睇一啲要文字題嗰陣冇睇得咁耐啊，又或者可以睇得更清楚、更全面啲，可能就係因為呢個我情緒冇咁波動嘅影響啦嘅效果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咁接着咧就係我嘅部分啦。我嘅部分咧係主要係處理情緒題啦，加上我同你嘅關係啦。咁你覺得對住我嘅時候，你真係處理呢啲咁嘅問題，咁媽咪都會有曾經造成一啲令你唔開心嘅情緒㗎嘛？咁你覺得成個過程裏邊咧，你處理咗之後，你係咪個心裏邊真係放得低咧？有好似係有放低嘅，即係有同我做過前世嘅嘢，同埋細個嗰陣嘅事咧，咁係知道自己係放低咗，即係心裏面好似有嚿大石放低咗嘅，咁就令自己可以做任何嘢咧都係更舒服啦，甚至同阿媽溝通都好咗、暢順咗啦。又或者同阿媽嘅相處可能會再比之前更識得去相處啦。係啦。咁你覺得而家嘅你同我溝通，同媽咪溝通，同我溝通嘅時候，你覺得同以前相比咧，有咩最大嘅分別？就係我媽咪冇咁平，好似以前咁容易嬲啦。咁可能係我嘅關係，又可能係佢嘅關係啦。但係總之兩個就脾氣就好咗，又冇咁容易鬧交咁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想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咧我哋之間咧，雖然我哋兩個咧成日都會有好多 argue 嘅，咁但係咧喺個 argue 上邊咧，我哋兩個咧唔係話不瞅不睬咁樣，咁我哋都會去自己去自我反省一下嘅。
咁咧反省嘅過程裏邊，我哋都會，譬如我自己啦，做咗一啲我覺得係我嘅問題，我都會同佢 say sorry 啦。或者佢自己覺得可能佢頭先啲態度重咗，佢都會同我 say sorry。即係只不過而家佢嘅意思咧，我哋之間可能都會有呢個嘅位，都會有嘈嘅。但係嘈完之後，我哋大家都係比以前嗰種嘈法咧冇咁激烈啦，咁樣咯。咁好啦，另外咧到阿金老師嘅部分啦。咁阿金老師嘅部分咧，你理解咗之後，你覺得有乜嘢令你更加清晰嘅？咁金老師嘅部分咧，我哋有上一個好深刻嘅嘢，就係講負責任嘅問題啦。咁就係可能作為一個學生嘅責任就係做功課，作為一個兒子嘅責任就係聽媽咪講，或者如果媽咪講咩就盡量去做啦，可能做家務咁樣。咁呢個都係負責任其中一環啦。咁學習咗呢個負責任之後咧，的確係感受到一啲變化嘅。就例如自己本身平時咧就自己都唔中意做功課㗎，咁開始明白咗學生係一個需要負責任嘅角色啦。亦都知道其實我做功課有老師，佢老師嘅責任都係佢改我嘅功課同埋跟進我嘅學習嘅程度啦。咁明白咗呢啲道理之後咧，就開始負翻責任啦，同埋啲責任做嘅功課都越嚟越好啦，而唔係 hea 做啦。咁仲有就係可能聽阿媽講個部分咧，就例如平時阿媽叫我掃地拖地咧，咁我就會推遲嘅。咁雖然而家都有推遲，但係咧就明白咗，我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責任嚟嘅，就會有陣時會走去自動做咯。咁你而家咧成個過程咧，你理解晒啦，即係完成咗啦，3部分都完成咗。咁你覺得對你自己人生又好，或者你覺得對你成長過程咧，會有乜嘢變化，或者你覺得有咩得着咧？我覺得咧，學習完呢個之後咧，我會可以睇得更全面啦。無論係金老師嘅課堂、媽咪課堂定係羽毛嘅課堂咧，因為學習咗呢樣嘢咧，令我知道有更多我可以考慮更多嘅嘢，例如人哋嘅角度啦、負責任嘅問題啦，甚至如果可以平靜地處理嘅話咧，就平靜地處理。咁咧，我覺得咁樣可以令我喺社會上咧有一定嘅幫助，就係令我明白，原來每件事都有唔同嘅角度可以睇到。可能我去睇下人哋嘅角度，又或者更平靜地處理事件咧，可以有更好嘅幫助。咁樣即係話，即係他日你成長之後啦，可能出嚟做嘢啦，你都會懂得用唔同嘅觀點啊角度去睇唔同嘅事情。咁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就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作為父母啦，我都係阿媽，係咪？我都會對我仔特別有要求啦，或者特別緊張啦。咁我正常我都會對佢會好多擔憂啦、緊張情緒。咁但係事實證明就係佢都成長啦，佢都已經大個仔啦。咁我冇可能再長期去不停咁樣係揦實佢唔放。所以呢刻咧，其實我都想俾各位唔同嘅家長知道，其實青少年咧，而家嘅青少年同以前唔一樣，佢哋更加清晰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想了解青少年更加多，我哋真係要用心去理解佢多啲，同埋真係要同佢溝通多啲，咁樣咧就會更加明白佢。咁呢度就分享到咁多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